咁啊，佢成日同我講嗰一句就係、雖然佢覺得佢條仔好正，好有學識，好靚仔，佢成日同我講一句仔死仔還在，因為佢已經年過半百啦，佢睇通咗男人啦。男人係咩動物咧？男人係花心嘅動物。咁我媽喺出邊即係有第二個男朋友啦，嗰陣時好細個咋。跟住咧，我已經同我老豆講咧，要同佢離婚咯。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傾一個咧心理抑鬱，即係唔開心啦，同你免疫系統同埋死亡嘅關係，要少少沉重下呢個課題。我自己喺香港大學咧就主修心理系嘅，心理健康係好緊要嘅，同你啲三高指數嗰啲唔同。心理咧其實係你自己知嘅啫，開心同埋唔開心。特別係有人咧強作歡顏啊嚇，即係譬如話有個女強人啦，係啦，叱咤風雲啊嚇喺演藝圈，咁佢老公咧就背叛咗佢，識咗一個後生過佢30歲嘅後生嘅女仔住埋一齊，好似交往啊，然之後咧就同佢離埋婚添。咁啊女強人咧直情係好得體啊，喺媒介前邊啦。即係祝福佢前夫嘅事業啦，繼續幫佢前夫喎，因為佢好打得㗎嘛，即係繼續係喺事業上面幫佢嘅前夫。表面上咧，我哋覺得佢好堅強、好大體，刀槍不入。佢守咗一世喎，呢個約定即係丁克嘅約定啊！咩叫丁克咧？就 double income no kids。咁唔係因為生理嘅原因，佢係守咗約定，因為咧佢前夫話咧唔想生仔啊嘛，唔想遺傳咗佢古怪嘅脾氣。於是乎咧，呢個女士咧直情係守咗呢約定，守咗一世，即係到佢死嗰日都冇生到細路。咁佢呢個老公咧，即係遇到個後生過佢30歲嘅女人嗰陣時，變咗卦咯喎，即係要生翻一個細路仔出嚟，要唔驚遺傳咗佢嘅古怪脾氣咯喎。Anyway， 最後咧結局係點樣咧？呢一個女強人咧係免疫系統崩潰啊，咁啊就重病，咁啊就早逝。其實70幾歲都算早逝嘅。咁係咪巧合咧？我真係唔敢講。不過咧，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即係我自己識得嘅一啲 case 啦，即係面臨呢啲背叛啊、包二奶啊、出軌啊嗰啲女士咧，唔同 handle 嘅方法有唔同嘅結果咯。咁當然一個就係啱啱大家見過新聞嘅呢一個結果啦嚇，即係佢自己選擇咗去強忍。我覺得佢忍得幾辛苦嘅，因為大家睇翻即係喺唔同嘅媒介出翻嚟消息咧，佢喺呢個巴黎嘅街頭，只一個人狂喊啦，因為佢老公唔記得佢嘅結婚嘅紀念日啦咁。然之後，即係我諗佢自己都幾辛苦嘅。最尾後尾離咗婚之後，佢一個人獨居啦，因為佢冇細路仔，老公又同一個後生過好多年嘅北方個女子結咗婚啦，要生埋細路啦。咁佢係公眾人物，我相信壓力係好大嘅，係啦。咁佢一個好 tough 嘅一個香港嘅 career woman 啦。咁啊，佢喺鏡頭前面表現得好 tough 㗎，佢 dress 得好得體，扮得好靚咁行出嚟。咁啊，都係一個人獨居啦。我相信個心理壓力係幾大嘅嚇。咁面臨呢啲挑戰嗰陣時咧嚇，咁究竟點樣去應對咧？咁我可以舉幾個 case 啦嚇，即係我自己識得嘅朋友啦嚇。咁第一，大家知道咧，呢啲 case 咧係唔係少嘅？男人出軌咧，講得難聽啲係天性嚟嘅。我一個好朋友嘅家姐啦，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咁佢有一次喺尖沙咀行街嘅時候，見到佢老公咧同另外一個女人入咗金鋪買金鏈同埋金戒指，大家都知乜事啦嚇，即係結果嗰個女仔就諗唔通，結果咧就喺樓上跳咗落嚟自殺咯。好後生啫，同埋好靚女，我都好可惜嘅，我覺得佢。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之後去旅行識嘅另外一個單身嘅女士嚇，即係其實。即係好 sporty 嘅，好開心嘅一個女士。結果咧識耐咗之後，佢講咗俾我哋聽咧，即係佢嘅故事，即係 so fascinating。佢俾人背叛咗2次，都係離婚收場嘅。咁個女士咧就喺醫療系統入邊做嘢嘅。咁佢2個老公咧，即係佢前夫同埋之後第2個老公咧，都係醫生同埋名醫嚟嘅。咁啊，第1個老公咧，即係同佢結婚冇幾耐啦，又同嗰個姑娘又搞上咗啦，更加後生嘅，跟住咧就同佢離婚。咁佢嗰陣時都好後生，於是乎佢當時係淨身出櫃啊，係咁乜都冇㗎，
即係幾慘啊嚇！你話即係，然之後咧第二次咧同第二個醫生結婚咧，第二個醫生隔咗幾年都係搞同另外一個姑娘咧又發生咗關係。今次佢就學精咗啦，係啦，作咗一大筆。離婚嘅時候咧攞到嘅唔止係物業啦、金錢啦，係令到佢下半世咧可以衣食無憂嘅。即係我覺得為佢鼓掌啊！即係佢 learn from the lesson， 即係亦都冇俾呢個兩個前夫打低喎嚇。呢個女士而家係非常之 positive 嘅，即係做好多運動啦，好積極咁樣生活啦。咁加之佢仲有一個仔啦嚇，佢將好多心機擠咗佢同前夫生個仔嗰度啦，係啦，生活得非常健康愉快。我亦都覺得佢會好長命嘅，係啦。咁兩個即係唔同嘅 handle 方法嚇。仲有第三個咧就係。都係我喺旅行嗰陣時識嘅另外一個女士啦，咁啊佢同另外一個男朋友拍緊拖嘅，兩個都係離咗婚嘅，即係第二春或者第三春啦嚇。咁佢就保持一個單身女貴族啦嚇，嗰個單身男貴族嘅狀態，兩個都係冇再結婚啦，因為大家年紀都頗大嘅啦。咁啊佢成日同我講嗰一句就係，雖然佢覺得佢條仔好正，好有學識。好靚仔，佢成日同我講一句仔死仔還在，佢唔會再將自己嘅心機同埋愛咧灌注咗喺一個男人身度啦，因為佢已經年過半百啦，佢睇通咗男人啦。男人係咩動物咧？男人係花心嘅動物，呢個係天性嚟嘅。咁呢個係關於男性嘅睾酮素，或者係雄性動物嘅睾酮素。有一個叫做柯納茲效應嘅嚇，咁柯納茲咧其實係美國一個總統嚟嘅，咁大家興趣睇翻我前邊有一條片咧，其實係當時咧係王力宏出軌嗰陣時咧，我拍咗條片咧係詳細解釋一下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因為我自己都係男人嚟嘅嚇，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咩咧？靚仔冇本心 ，OK， 咁由呢個王力宏啦到羅志祥啦。到吳亦凡啦，到陶吉吉啦，到許志安啦，係所有男人啊，仲有成龍啦嚇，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啦，係基因嘅強勢咯。雄性嘅動物咧係 prefer 係有播好多個種喺唔同嘅雌性身上面嘅，一夫一妻制咧呢個係宗教嘅傳統嚟嘅，唔係一個大自然嘅基因嘅傳統嚟嘅。咁如果你由心理嘅因素分析嘅話咧，雄性動物咧係不停喺度播種，傳播下一代去唔同嘅雌性嘅身體上邊，令到佢下一代有唔同嘅基因咧。呢個係大自然嘅規律嚟嘅。咁特別係成功嘅男人啦嚇，好似個導演咁樣，佢更加有好強嘅睾酮素去 drive 佢成功嘅嚇。佢係打不敗嘅，咁佢係更加容易去犯錯咯，即係犯呢啲男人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嗱，大家興趣咧就睇翻我上一條片嚇，因為我講咗好詳細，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於是乎咧，即係呢唔同嘅女士啊嚇，即係你見到唔同嘅 handle 嘅方法。有啲女士咧，我識得嗰個靚女咧，佢因為太後生啦嚇，佢真係樓上跳咗落嚟，咁啊就過咗身啦。咁啊好多年前嘅事。咁啊呢個其他嘅女士咧就 learn from the lesson 啦嚇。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分析咧，即係如果你選擇咗。即係好似啱啱呢位女強人嘅方式啊嚇，即係佢係用一個好大體嘅、好體面嘅方式同佢前夫離婚，然之後咧繼續幫佢嘅事業上邊啦嚇，因為佢可能即係有佢係一個public figure 啦，然之後佢有自己嘅專業啦，咁啊佢想我諗佢係喺鏡頭前面佢要表現得我活得比你好啊，我係好堅強嘅，我唔會失敗嘅，佢將所有嘅屈辱啊或者係憤怒啦、羞辱啦、不甘心啦，全部都壓抑咗喺自己心底啊！其實咁樣好唔好咧？嗱，佢喺人哋面前表現得好豁達嘅，你睇得出嚇，即係心理學有個詞語叫做情緒壓抑。你以為你將啲情緒咧消化咗，其實你將佢打包鎖咗喺身體嘅一個角落頭嘅啫。呢啲被壓抑嘅憤怒同埋悲傷咧係冇消失過嘅，佢哋係毒素嚟嘅，係有毒嘅。日復一日咁樣侵蝕緊自己嘅身體咯。咁好多人會話啦，心情唔靚，咁啊，譬如離咗婚啦嚇，或者知道佢包二奶啦，或者出邊咁樣沙沙滾咯，過多幾年咪慣咯，點會病死啊？老友，現代醫學咧已經俾咗好明確嘅答案嘅啦。大腦同埋我哋嘅免疫系統咧
係一條熱線電話咧係通埋嘅。呢個心理學叫做心理、神經、內分泌、免疫系統。當你長期咧處於呢個好抑鬱、好壓抑嘅狀態咧，你嘅身體咧就會大腦會判斷你處於一個危險嘅狀態，即係呢個係人體嘅自己嘅機制嚟嘅嚇。咁啊，身體會源源不絕咁分泌一種叫做皮質醇嘅物質出嚟嘅。短期嘅皮質醇能夠救命嘅喎，因為你見到個老虎，見到隻狗，你會分泌，哇，走啦，喂，走快啲啊！咁啊，你分泌啲皮質醇會救你嘅命嘅，你會跑得好快嘅，或者咧你同嗰隻狗咧搏死過嘅咁樣。不過慢性嘅長期嘅皮質醇咧，就好似除草劑咁樣，會殺死你身體入邊嘅 T 細胞啦、B 細胞啦，同埋自然殺手細胞嘅。你免疫大軍咧係咁樣俾自己瓦解咗咯。而家醫學已經發現咗咧，抑鬱本身都係一種全身嘅發炎嘅效果嚟嘅。你強忍住淚水嚇，強顏歡笑嗰陣時咧，體內嘅炎性嘅因子，譬如 IL-6嗰陣時咧，會慢慢飆升嘅。咁啊，好多人咧會經歷咗呢啲感情嘅創傷嗰陣時咧，身體會出啲紅斑狼瘡嘅，解釋唔到嘅。呢啲就係心理嘅因素啦。仲有風濕、類風濕嘅關節炎。呢啲全部都係同免疫相關嘅疾病嚟嘅，或者係你遇到啲普通嘅細菌感染，譬如呢排咧有 COVID-19 又翻嚟啦，你身體好多身體好多器官咧會衰竭，會快過人哋死亡嘅。咁嗰個背叛咗你嘅前夫啦嚇，攬住個二奶而家逍遙快活啦，你自己用自己最寶貴嘅身體同埋生命咧，其實你嘅身體受緊凌遲嘅。係受緊好大嘅懲罰嘅，咁呢個係好痛心嘅，好唔值得嘅一樣嘢嚟嘅。作為一個心理系畢業嘅學生咧嚇，我可以俾一啲面臨一啲感情嘅挫折啦，或者係婚姻嘅離婚啦，或者係老公喺出邊包二奶，或者係同第二個女人滾咧嘅女性咧，一啲 advice 啦，就係話第一你要接受咧，男人咧係用下體思維嘅動物嚟嘅。我自己男人，我就好最清楚啦。有時咧真係忍唔住嘅，因為呢啲係睾酮素嘅原因。OK， 睾酮素越強嗰啲男人咧，性慾越強嘅。當性慾咧掩蓋咗你嘅 rational， 你嘅大腦嗰陣時咧，就會出事啦，就會犯咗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啦。咁如果係女士點樣咧？女士咧面臨呢啲問題嗰陣時咧，第一，我覺得咧你冇死忍咯，冇就諗住體面。你應該係俾自己係憤怒嘅，與其你祝佢幸福啊，祝佢咩各自安好啊，你係有權去喊嘅。你揾一個閨蜜去講嘅，譬如話頭先講嗰個女強人，佢都揾咗個閨蜜啦嚇，另外一個好出名嘅電影明星攬住喊啦。咁你通過呢啲比較健康嘅途徑宣泄出嚟咯，或者揾一個心理醫生。發泄出嚟咯，喊一場啊，簡單啲嘅去做運動咯，打拳啊，嗌出嚟啊，將呢啲嘢咧全部都發泄出嚟，將呢啲憤怒咧、呢啲負能量咧全部都發泄出嚟。你將佢夾硬撳落去咧，佢會變成一啲癌細胞嘅，冇壓抑自己，千祈冇死忍死頂。第二，選擇離婚，離婚咧。放過咗佢，放過咗自己啊！我就嚟自一個離婚嘅家庭啦，我好鼓勵我個老豆老母離婚添。我屋企就調翻轉嘅，我阿媽咧就出軌，唔係我老豆出軌。呢個係我收翻咧，我幾十歲啦，唯一一次見到咧女人背叛男人嘅，99%咧都係男人背叛女人嘅，係得我媽係背叛我老豆嘅。咁我媽喺出邊即係有第二個男朋友啦，嗰陣時好細個啫。跟住咧，我已經同我老豆講咧，要同佢離婚咯。佢係你壓喺你身上邊嘅3座大山啊。跟住我老豆話邊3座啊？我話我媽係第一座大山，我阿婆係第二。我阿婆其實對我老豆都唔好嘅。仲有我阿爺對我老豆，我老豆係入贅嘅女婿啊嚇。佢係江蘇杭州人，即係好斯文嗰啲。我阿媽咧好潑辣嗰啲四川女人啊。咁所以我老豆咧身上面3座大山，我覺得咧，我話你離婚好着數㗎嚇，我話你一次過甩晒3座大山喎，你甩咗我老母，甩咗我阿婆，甩咗我阿爺，你自由㗎啦，係啊，
咁 anyway，離婚係放過自己咯，要放過咗你對方咯，冇糾纏啊嚇，即係我覺得無謂啊，即係一張 paper 嚟嘅，搣咗佢咪再嚟過咯。譬如我頭先講嗰個我識得嗰個女士啦，佢第二次又選擇結婚啦，你亦都可以選擇唔結婚咯嚇，即係唔結婚唔係必然嘅嘢嚟嘅，係啦。咁好多譬如話我頭先講另外一個上咗年紀嗰個有錢太太咧，佢而家都係同嗰個男士同居嘅啫，佢哋都冇再結婚啦。第三樣嘢。將你原本咧攞嚟咧維持體面啊嚇，我係乜太咁樣，我係陳太咁樣，將啲精力咧用嚟照顧翻你自己嘅身體啦。你搣甩咗陳太、張太嘅名，你變翻自己，你叫 Angela， 你叫 Mary 咁樣，你用翻自己嘅身份嗰陣時咧，你將啲心機擠落去 Angela， 擠落 Mary 嗰度咯，唔再係張太、陳太、李太咯。因為咧，你曾經愛嗰個男人咧，佢已經將心機咧擺咗另外一個後生要靚女嘅身材要好嘅一個女仔嗰度啦。呢個時候咧，你與其咧係維權啊，你抗議啊，你去嘈啦，不如你將啲心機同埋時間咧100% 擺翻喺你自己身上邊。你去體檢啦，你去做運動啦，你去食健康嘅嘢咧，去旅行啦。最好咧作佢一筆喎。嗱，我頭先講咗第二個嗰個女士，我覺得好叻啊。佢作翻嗰個名醫啊，嗰個名醫我唔講邊位啦。佢做咗一大筆啦，係啊，唔淨止樓啊，鋪都有一間啊，真係，我覺得好叻啊，真係嗰個名醫應該俾嘅，嗰個名醫係嗰啲咩星球月球人嚟嘅，咁離婚係佢自己犯咗天下男人要犯嘅錯噶嘛，應該付出俾前妻嘅，係咪先？咁佢老婆即係前妻啦，而家咧揸住佢老公即係前夫俾嘅呢啲物業，佢而家享受緊好嘅退休生活咯。咁你最緊要係咩啊？活得長命過佢，健康過佢，有錢過佢，開心過佢。咁咪掂咯，係咪先？所以咧，人生咧係一場長跑嚟嘅嚇。婚姻咧，只不過係其中一忽嚟嘅啫。佢唔會陪伴你由1歲去到20幾歲，頭一個年紀佢冇陪。到最後，通常咧女士會長命嘅男士嘅，佢都唔會陪你走埋最後嗰一程嘅，係中間嗰一橛嚟嘅啫。中間嗰一橛咧，即係第一，你可能會遇到一啲咧唔係真愛，係嗰啲烏蠅嚟嘅啫喎。你以為係真愛，可能係啲烏蠅。拍下或者一隻蚊嚟嘅，你身上面咬咗個罅嘅喎嚇，所以其實遇上咗呢啲咧，你拍死咗隻蚊或者趕咗隻烏蠅嘅話咧，冇為咗個少少嘅咩自尊啊，人哋點睇隔離嗰個皇太點睇我啊，為咗係喺 camera 前面啊，我維持一個女強人嘅形象啊，咁啊所有嘅委屈咧都咕一聲吞咗佢啊嚇，然之後你嘅胃啊、你嘅肺啊、你免疫系統咧，佢哋唔會説謊嘅，佢哋會同你埋咗呢啲單嘅，最尾咧。係影響咗你嘅免疫系統，會影響你嘅健康，影響埋你嘅生命嘅。所以呢啲咁樣嘅二奶啊或者渣男咧，唔值得將你自己嘅生命變成一個祭品去奉獻俾佢哋。冇強求，冇委屈自己。OK， 喊又好，恨又好，最好咧離埋婚添，跟住養好自己嘅身體。當你擁有健康嘅體魄，有強大嘅免疫力，最好咧喺前夫嗰度作翻一筆嚇，攞翻層樓，或者攞翻個鋪，或者攞翻啲基金啊，或者係嗰啲MPF 啊、銀紙啊，樣樣都好啦。跟住你會發現咧，背叛咗你嗰個人咧，不足一提啊！你已經放過咗佢啦，你放過佢，放生咗佢都放生咗自己咯。係啦，我今日俾大家意見就係咧，愛自己比愛其他任何人都更加重要。如果大家聽完今日嘅分享嚇，你身邊有呢啲朋友，你嘅女朋友或者你嘅閨蜜遇到呢啲咁樣嘅老公出軌啊、包二奶啊、出邊咧揼骨唔翻嚟啊、唔知閃咗去邊度啊、神神秘秘啊，跟住出邊咧直情可能係結埋婚添，或者係已經喺上邊助學啊嚇！我而家知啦，即係包養一個後生嘅女仔，原來叫做助學嘅。佢只不過犯咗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嘅啫，你應該做翻咧你應該做嘅嘢咯。歡迎大家喺度留言啦、comment 啦、share 俾有需要嘅人，可以幫到更加多嘅朋友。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啊，拜拜。